之後咧，我哋再繼續逐個咧，就係用嗰個債權同債務嘅其他條款還嗰個債務噶啦。剛才我哋一開始有用現金啦，係咪？跟住即係有銀行存款，有啲非流資產，亦都有用嗰啲叫做嗰個叫做呢個叫做乜嘢啊？嗰個叫做股權嘅。咁而家咧佢就話改其他條件嘅。咩叫改其他條件咧？就即係話將貸款嘅條件改一改。嗱，大家要留意咯喎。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咧，嗱，我舉個例啊。例如話咧，有啲情況下邊佢債務重組咧，其實可以係有啲好簡單，有啲好複雜嘅。咁如果大家仲記得我第一堂講過，有一類型嘅債務重組，就例如好似譬如我爭信用卡錢嘅，咁可能爭10萬蚊信用卡還唔到嘅，咁佢就同我講，就話將我呢個債務可能你筆信用卡嗰個還款就由原本係信用卡變咗做分期，每個月還啲，每個月還啲咁樣嘅。有啲情況咧再簡單啲嘅，就例如話可能譬如話我供樓或者供車供唔起啦，咁最尾仲爭2年未供完喎，佢同你講不如咁樣啦，你爭2年未供完，我將呢2年一 split 分開變5年，即係原本你按2年你還唔到，我將佢按5年，係咪年期長咗啊？年期長咗，每個月還金係咪少咗啊？咁你就應該有能力還啦喎，就即係等於變相減低你每個月還款額，拖長咗嘅啫。咁呢個都係債務重組嘅方式。好啦，咁剛才我講呢啲嘅情況下邊，點解我同你講呢樣嘢咧？因為如果站喺會計角度嚟講，剛才我講嗰啲其實係唔會影響我哋，唔需要做任何會計記錄嘅。因為點解咧？舉個例，例如話我貸款咗2年未還清，到佢還，即係跟住佢俾佢延長，延到5年嘅。咁站喺會計角度嚟講，其實我哋冇嘢要做嘅喎，因為冇交易發生啊嘛，係嘛？只不過簽合約嘅條款唔同咗啫，就等同於好似譬如話，我每個月嘅利息由5厘減到3厘，其實我哋會計冇乜嘢要處理嘅啫喎。幾時要處理啊？當真係我哋到下一期還款發生咗啦，例如話我哋2年變5年又好，利息減咗又好啦，到下一期還款發生咗，我哋先至會處理下一期還款金額。所以改條款嘅時候咧，過程中我哋唔會有任何嘅嗰個會計帳務要處理嘅。只不過有種情況咧，就可能我哋喺資產負債表要調整少少嘅，就係咩咧？就係正如剛才我講啦，本身我爭一筆銀行信用卡分期信用卡貸欠款嘅。咁信用卡欠款一般你會將佢視作為流動定係長期啊？負債信用卡欠款流動定長期啊？流動，因為你個個月要還噶嘛，係咪？好啦，跟住我同你講話，既然你還唔到，唔緊要啦，我將佢分咗一筆5年期嘅分期，每個月還一次，分5年嚟還。咁係咪其實成筆貸款金額我冇少到噶嘛？啱唔啱啊？簽完約之後我冇少到，可能利息會少咗，平咗啲。咁但係貸款期冇唔係應該話金額冇少到。咁換言之，就算你利息平咗嗰啲咁嘅平咗嘅，對我嚟講，我冇即時嘅會計帳要處理嘅，係等到我第一期還款先會有少少嘢要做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個過程入邊，我哋唔需要做任何嘢，只不過我哋資產負債表將一筆流動負債變做一筆1年期嘅流動負債，再加4年期嘅長期負債，係咪咁啊？所以係具體上嚟講，其實會計帳我哋冇咩要處理嘅。唔該。OK，咁啊，跟住講乜嘢咧？跟住我想講就係第呢題啦，做乜嘢咧？佢就甲公司咧，嗱，剛才講咗，如果純粹係條款上邊嘅嘢改變咧，我哋冇乜會計帳嘅嘢要處理嘅。但係如果金額有調整或者有多咗少咗啊，有加有減咧，我哋先要調整嘅。咁啊，甲公司喺2007年嘅10月31日咧，就咩嚟呢個？應收乙公司嘅貨款帳面餘額係55萬嘅。咁其中咧5萬蚊係係啦，你見到啦，咁持有利息啦，係咪啊？五十萬佢爭我佢爭我55萬，入邊咧有5萬蚊係嗰個未俾嘅利息，咁即係本金咪50萬咯，再加5萬蚊嘅利息啊。咁票面嘅利率咧係10%。咁由於乙公司咧就發生財務困難，短期內還唔到錢嘅，咁雙方咧就協商決定咧就07年年末咧就債務重組，甲公司咧就同意將債務嘅本金咧減到落去40萬，咁啊重新開張票據，免去債務人所欠嘅全部利息5萬蚊。哇！真係咁啊，真係都幾大手筆喎。咁將年利率由10%減到5%嘅，咁並將債務咧延期到去幾時啊？09年嘅10月31日，本身幾時還啊？本身07年啊，俾多2年嘅時間佢啦，咁樣。咁利息咧就按年支付嘅。
咁甲公司咧就已經將應收票據轉入應收帳戶並計提咗5萬蚊嘅壞賬準備嘅。咁啊，所以咧咁甲公司係如果乙公司喺08、09年實現盈利咧，咁嗰個盈利咧嘅當年嘅債務利率咧就按10%計算。咁債務重組嗰陣時咧，預計乙公司喺08年嘅實現利率嘅機會率係30%，09年實現盈利嘅機會率咧係80%。咁啊，最終乙公司係08年冇盈利，09年咧就實現盈利嘅。意思即係話咧，咁呢個條款有啲特別啊。咁呢個其實都比較常用嘅，就係話如果你喺08年你賺到錢，我收你10厘；賺唔到錢就5厘，得唔得？咁佢就好老實同你講話，08年咧，我預計賺錢機會咧3%，唔係30%，即係30%啦。咁09年咧賺到錢嘅機會率係80%嘅。咁結果咧出嚟咧同佢預期差唔多啦。08年咧賺唔到錢，09年係賺咗有錢賺咁樣嘅。咁就叫我哋做嗰啲會計處理啦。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其實呢個咧你睇到好似好複雜，其實唔難處理嘅，因為佢嘅過程入邊好多條都係條款上嘅更改修改，並唔係真係話金額啊或者其他嘢上面嘅調整嘅。咁首先我哋又係從債仔，誒點解我兩個調轉咗？由債仔先，我哋睇債主先好嘛？我哋係逐樣逐樣，即係我哋從債主嘅角度去睇一睇先。咁呢度咧點解會有兩個情況咧？嗰個我逐個逐個講咗先啊。好，我哋首先睇嗰個 critical solution。好啦，咁咧，首先咧，我哋第一樣嘢咧，其實佢呢度咧，其實兩個做法都一樣嘅。你見到到最後咧，其實講嘅嘢係一樣，只不過係點解我哋會有一個咁樣嘅做法咧？咁所以我點睇嗱？呢個咧，我哋淨係嗱，因為佢題目入邊佢有講到，佢咪將應收帳或者應收票據註冊落去應收帳嗰度啊？咁意思即係話咧，其實佢咧成筆嗱，整體上嚟講，其實本身係咪我哋講緊而家個情況就係話個債仔爭我50萬嘅本金，再加5萬蚊嘅利息，啱唔啱？總共55萬嘅。跟住佢話，我就同佢講，我就話債務重組啦，算啦。其實佢冇咩都冇俾過我，係嘛？佢冇俾過任何嘢俾我，我就簡單同佢講，算啦。50萬入邊，我淨係要翻你40萬就得㗎啦。咁剩翻15萬，我唔要佢㗎啦。咁嗰40萬就話未來賺到錢就唔知幾多利息，幾多嘅。咁換言之，成個過程入邊，其實咁係咪咩都冇俾過我啊？純粹係咪俾咗張空頭支票俾我啊？即係唔係叫空頭支票我咗，係咪俾張期票俾我啊？俾張期票俾我就係話，總之15萬咯，15萬冇咗40萬，延2年期先再還俾你呢啲咁嘅嘢。咁過程入邊，我前後咪損失咗15萬，得唔得？所以你見到呢個部分咧，我哋係咪淨係處理嗰15萬？你見冇其他嘢㗎？得唔得？咪處理咗15萬啦。我將個十萬，因為我有5萬蚊外賬準備，我哋損失咗15萬，我哋淨係處理個差15萬，仲有40萬我哋唔喐係咪啊？係佢應收賬嗰度，仲有40萬我哋冇喐嘅。呢個情況就個 account 冇轉過嘅，即係話佢爭我個50萬係應收賬冇喐過嘅，得唔得？喺冇 account 冇轉嘅情況下邊，咁好正常啊。如果 account 唔變嘅，我咪即係等於我哋海一樣啫嘛。如果銀行話冇變過嘅，我處理係咪淨係減低15萬可以啦？得唔得？債仔大小都係會共處理嘅，呢度點睇？咁但係債仔角度嚟講嘅佢着數啦，唔使話嗰個10萬蚊嘅本金，唔使話5萬蚊利息，係咪對佢嚟講佢有10萬收益啊？咁得？咁站翻我哋角度嚟講，我哋咪蝕咗15萬啦。咁但係我哋蝕嘅15萬咧，都可以 break down 到個分拆嘅。5萬蚊係之前我做落嘅準備金，所以變咗今年我蝕10萬，但係其實我係蝕15萬嘅。只不過呢5萬係以前唔知咁多若干年前做起嘅啫嘛。咁今年蝕10萬，以前蝕5萬，加埋就蝕15萬啦。咁呢邊咧，佢呢度有少少唔同啦，因為佢題目咪講咗，我將呢個 account 轉咗落去，即係將個應收票據冚唪唥轉咗去另外一個應收帳嗰度啊。大概我咩意思啊？呢度你見到點解我用15萬咧？佢因為佢其實個呢個咧，一般嚟講，通常銀行啊嗰啲金融機構最中意就做呢個方法啦，
就係點樣咧？當你用債務重組，好似剛才我講噶啦。如果譬如話好似信用卡咁樣嘅，我還唔到款，咁個信用卡嘅金額咧，佢唔會繼續擺落個桶，因為每個 account 佢就會用 account number 去識別啦。打明咩意思啊？銀行係咪會用啲 account number 去識別每一個帳戶嗰個？因為每一個帳戶都係獨特，會有重複噶嘛。你有呢個 account number，你都有一個帳戶號碼，我都有個帳戶編號嘅。咁如果佢做債務重組嘅時候，舉個例啊，例如話剛才假設我好似我講話，我爭銀行10萬蚊，我還唔到啦，佢將佢個10萬蚊轉咗落一個分期還款嘅帳戶嗰度，再慢慢還。咁佢個過程入邊，其實雖然呢個只不過係我哋數字上冇變化，但係個行為上邊係咪佢從我喺我嗰個信用卡帳戶入邊攞咗嚿錢出嚟，即係攞咗筆數出嚟，擺咗落去另外一個帳戶嗰度，跟住叫我慢慢一個一個月還啦。咁其實呢個只不過形式上面轉變，因為我 account number 換咗，因為原本我個 account number 可能係信用卡 number 嘅。咁通常你知道，如果你哋有做過嗰啲 indexing 嘅，你都應該知道，通常佢唔同嘅 account number 或者唔同種類係會有唔同編碼噶嘛。咁公司都有可能會有嗰個，因為點解咧？公司可能咧一般嚟講，普通應收帳可能佢會有個代碼係 A 啊或者 B 喺前面嘅。咁但係當你做個債務做個 account 個 number 或者個組合可能會換咗嘅，咁就容易俾我識別到啊呢個 account 係做個債務重組嘅咯喎。大家明我咩意思啊？因為所以佢就會選擇就係呢個應收帳轉去另外一個債務重組應收帳。咁我一睇個 account 名係咪就知道誒呢個債務重組嘅喎？大家明我咩意思啊？意思即係話我已經俾咗一次機會你再壞帳。就即係就好似孭重案底咁樣，大家明我咩意思啊？所以我有個動作。當然我呢個你做法，你唔咁樣做冇所謂。點解咧？你用翻同一個 account 冇緊要噶，你唔介意咪得咯。不過你大家明我咩意思啊？因為佢點解會將呢個 account 擺到另外一個 account 咧？就係等用家或者甚至乎老細啦，佢哋老細可能會有分級嘅。佢就話呢啲咧就係一啲正常嘅客戶，我俾到啲優惠嘅。但係當去到呢個級數咧就唔得啦，我就要收佢貴啲，或者對佢嚴格啲。苛刻啲，或者甚至乎唔再賣貨俾佢嘅，大家明我咩意思啊？所以佢就會有個 account 搬去另外 account 做識別。咁其實做法一樣嘅啫，係咪都係25萬啊？只不過我哋將個餘額由呢個 account 轉到另外個 account 嘅啫，係方便我哋做分析嘅時候，我哋睇翻呢個，哇係真係做得我哋錢。咁其實有咩好處咧？其中一個好處就係、如果我資產負債表上邊應收帳入邊有90%都係有呢個字嘅，你會點樣諗啊？如果我已經收帳有90%都係呢個債務重組嘅，我好危險啊，係嘛？就我覺得我都問你，喂，點解啲債仔個個都唔還，我個個都唔還錢俾你，10個9個都唔還錢俾你喎？係咪你有啲咩問題啊？係咪收得太貴啊？或者係咪啲集體杯葛你啊？因為我問佢嘅。咁如果你話維持原本個帳戶原封不動嘅，咁你就咁睇未必睇得出噶嘛，係咪啊？我哋做分析嘅時候，你就見到啊好多應收帳，咁你睇唔到入邊究竟有冇啲係曾經已經壞過帳還唔到？咁大家我睇到啦嘛，係咪？我睇到呢個當明嘅應收帳債務重組，我就知道已經佢衰過一次啦，係咪？咁可能如果第二次，即係譬如假設佢而家俾佢2年機會，2年後佢還唔到嘅，咁佢再嚟一次，可能用第二個名噶咯喎，又搬去另外一個 account 叫雙重債務重組咁樣咯，所以就有啲債務重組成2咁樣，講唔定嘅，就一條 account 啦。咁所以佢哋會有個做法，所以我列呢兩個俾你睇咧，目的就話俾大家聽，如果我哋一般即係當然呢個我講現實操作啊，咁如果我哋純粹處理會計帳嘅，其實基本上冇做就夠啦，因為我哋係就係將多出嚟部分撇走嘅啫。但係如果我係真係現實操作嘅，好大機會佢哋會轉 account。所以我見到其實咧好多時銀行咧，因為以金融機構為例咧，通常佢咧每一類型嘅 account 佢會有一種唔同嘅代碼嘅。例如話咧，佢個信用卡可能佢有一種代碼，好似你見到啲銀行而家嗰啲信用卡或者嗰啲信用卡，佢用銀聯卡嘅編號16個 number 6字頭嗰啲咪用個 number 嘅，用12個 number 嘅。咁如果你話其他嗰啲，例如話可能保仔，佢會有一個編碼，即係可能佢頭兩個或者係尾兩個數字係代表佢係保仔啊咁樣嘅。咁啊，跟住另外譬如網絡戶口啊或者定期匯佢用其他另外一種嘅組合嘅。所以如果當帳戶嘅性質改變咗，可能佢就會由一個組合一個 account 搬另外 account，就會有個情況啦。咁得，大家明白點解我覺得搬晒出去，其實基本上係幾一樣嘅咋。大家到最後係咪都係蝕15萬啦？都係仲有嚿應收帳留喺度，只不過呢個情況下邊咧，我就將呢個應收帳正常嘅應收帳
搬咗一個唔係咁正常嘅收賬咯，得唔得？其實，哎呀，坐低先啦。嗯，呢個咧係12.5啊，12.6喺呢度。咁12.6佢又講乜嘢咧？呢 part 係講要以組合方式嗱，咩叫做組合方式？通常即係好似之前我第一堂一開始講噶啦。一般嚟講，債務重組咧，佢通常唔會淨係話好單一，我俾一樣嘢你去搞掂佢就算噶啦。過程中可能會涉及好多唔同嘅嘢嘅，例如話點樣咧？例如話可能我爭你一筆錢，跟住我俾啲現金俾你。咁好似之前我應該講嗰啲故事，就係出邊嗰啲公司佢債務重組嘅時候，可能就係話我一部分撇帳，一部分俾現金你，一部分俾債券或者可換股債券俾你咁樣去組合嘅，甚至乎可能佢再複雜啲嘅，中間我再加多少少其他嘅資產，例如話可能俾部車你，或者俾個物業俾你咁樣嘅。咁啊，間公司咧就係2007年嘅1月1號咧，就買一批貨俾，又係六十萬喎，一批貨俾60萬，咁啊佢應該就係3月30號找數嘅，咁但係公司又發生財務困難，短期內還唔到錢啦，咁就咁雙方協商同意咧，就第一。預公司就俾10萬蚊現金，另外咧就以一批產品按照其市值抵債嘅，剩下部分咧就轉為甲公司對乙公司嘅股權。嗱，呢度你見到啦，有重大影響，有重大影響咧，即係不超過50%，但係至少超過20%噶啦，得唔得？就係20同50個 range 中間啦。咁但係你話至於幾多嘅呢個就冇講啦。咁乙公司咧呢批產品嘅成本就28萬，市價係30嘅。用於抵償呢個用於抵債嘅普通股咧就2萬股，每股每值1蚊，但係用5個半嚟發行嘅。咁即係話呢2萬股係咪就總值係180萬？唔係，我錯，呢2萬股咪總值就11萬啦。咁好啦，咁乙公司就冇對轉讓嘅產品減值準備啦。咁甲公司都冇做壞賬準備嘅。咁嗱呢個稅率嗰度咧，我哋就冇理會佢啦。佢係講緊嗰個咩增值稅嗰樣嘢，我哋就唔，我睇我答我呢個就冇先。係啦，個增值稅嗰度咧，我哋就唔好理會佢啦，費事越搞越複雜。我哋簡單啲，淨係純粹就係計一計嗰個存貨啲增值稅嗰度，就唔好考慮佢啦。咁即係話嗱，而家咁咧講到嚟好清晰啦。本身我咪爭你60萬啦，咁我俾乜嘢同你還咧？第一，我俾一批10萬蚊嘅現金俾你係咪？第二，我咪俾一批市值30萬嘅存貨俾你啊。最後我咪俾多11萬股俾你啊。咁其實前後後，你哋我有冇賺啊？嗱，我係債仔嚟嘅喎，我俾10萬蚊現金，再加30萬存貨，再或者站喺你哋嗰度嚟講啦，站喺你嗰度嚟講，最尾你哋有冇帳要撇啊？嗱，我俾10萬蚊現金俾你，再俾一批貨俾你，再俾啲股份俾你，你哋會唔會蝕啊？我俾咁多嘢俾你喎，俾咗3樣嘢俾你咯喎，你會唔會蝕啊？蝕幾多啊？9萬蚊係咪啊？因為點解咧？10萬蚊存貨，咪講咗10萬蚊現金，再加30萬存貨40啦，係咪？再加11萬股票51，就唔見9萬蚊嘅，係咪？即係你見到雖然佢組合，佢哋叫咩組合拳啊，組合比較多，但係到頭來雖然嘢數量比較多，但係其實全部都唔係好值錢嘅，所以話唔得晒啊。咁就等我陣先啊，等陣誒去咗邊度咧？好啦，咁我哋
好，跟住咧，我哋就12點6，我點解又係擺債仔先嘅？你咁得意，算啦。我哋又從債主嗰度開始啦，好嘛？咁喺呢一 part 嗰度咧，咁其實我哋要做嘅嘢咧，就唔係話所知道嘅啫。等我陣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咧，我唔係我係你哋啦，係咪爭我60萬嘅呢個存貨啊？或者應收帳啊？咁啊，我爭你哋60萬應收帳。咁對於集喺你角度嚟講，係咪首先第一樣嘢，債務重組完，呢60萬冇咗啦，係咪？跟住佢收到啲乜嘢啊？唔係收到10萬蚊嘅銀行存款，再加30萬嘅存貨，得唔得？咁即係我哋寫 purchases 扣貨啦，咁樣。咁最後我咪加翻，等陣，我咪加翻11萬嘅股票啊！咁呢個股票對於我嚟講，雖然係有嗰個叫做重大影響力，但係佢亦都冇講究竟我係諗住長揸定短炒，係咪？有重大影響力，我可以長揸去短炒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又仍然係用翻短期投資，因為佢冇講到究竟佢諗住將啲股票擺幾耐嘅。不過通常點解我成日中意擺個短期投資咧？因為我成日都假設佢應該係唔會持有好耐嘅啫，因為佢目的，因為本身如果你爭我應收帳嘅，咁我梗係想短期內收翻啲錢，所以你俾我揸住股票，我都係諗住短期內放咗佢嘅。咁因為正常嚟講，如果我係諗住你間公司係有前景，可以賺到錢嘅，我當初已經投資咗啦，我使乜用債務嗰個方式借俾佢咧？啊，不過都好，喺呢度講之前，我都想問下大家睇下大家點樣理解呢樣嘢，就係話，如果間公司一般嚟講，你投資落去有兩種方式嘅，一種咧就係以融資嘅方式，即係好似銀行咁樣借錢俾佢嘅。即係舉個例，例如話你可能見到一間公司，佢有一個，你見到有間公司，佢可能會有融資嘅需要，或者佢係嗰個叫做乜嘢話？誒、有嗰個叫做有前景嘅。咁你想投資落去，你可以用兩個方式，一個咧就係你以債券方式，即係債主嘅方式融資俾佢，每年收翻利息。第二個方式就係你入股落去呢間公司嗰度嘅。咁其實呢兩個方法對你筆錢嚟講都係投資咗落去呢間公司，但係對後期嘅處理方法係咪好唔同啊？一般正常情況入邊，如果俾而家呢個市道，而家呢個情況啊，你哋會傾向於股權投資，定抑或係當係債主還俾佢咧？如果有得俾你哋揀，而家而喺呢一刻，譬如嗰間係一間 AI 公司啦，係做 AI 嘅，而家呢一刻已經經營咗一段時間噶啦，業績就一般般啦，唔係話好，唔係話好差。咁有咩機會俾你落去嘅，你會選擇或者嗰個人嚟問你，喂，你可唔可以投資啲內公司啊？咁你推唔到佢噶啦，咁你就會選擇用債主嘅形式落去，定係用投股票嘅方式掟落去咧？嗱，雖然我個條件比較簡單，但係大家可以去諗緊嘅市道，如果有真係咁嘅情況，你會選擇覺得邊一樣你會覺得安心啲嚇？係啦，冇錯。假設你一定要落去，你冇得走啦，或者嗰個係你嘅細佬或者表弟，一定要掉落去嘅啦。咁你二者擇其一，你要擇邊樣咧？股票係嘛？或者咁樣講啦，如果作為債券或者債務啦，債券債務一樣咧，都係投資落去嘅。咁你第一樣嘢係咪你會收翻個年期，係咪真係收利息啊？啱唔啱？哪怕佢有冇錢賺啦，賺多賺少，係咪都收利息啊？係咪啊？咁啊，呢個起碼你個收入有保障先。咁第二樣嘢，如果真係大家利是佢破產嘅，係咪理論上你會排先過股東啊？得唔得？因為嗱，你冇諗抵押嗰樣嘢啦，抵押嗰樣嘢冇講，因為啲公司可能冇咩抵押俾你嘅。咁如果你作為股東投資落去嘅，
係你每年未必會有固定收入，但係如果有錢賺，你冇分多啲啊？即係譬如話，我投資咗落去，我當去到20-30%嘅，係咪你會有比較多嘅利潤？但係當你破產嘅時候，或者當間公司破產嘅時候，係咪你就會相對嚟講，基本上每嘢收得翻㗎啦？係咪？咁當然啦，你話剛才我咁樣問大家嘅，其實係一個比較難，確實比較難判斷，因為實在客觀條件即係可以分析嘅條件唔高嘅。不過一般嚟講咧，通常咧其實就喺商業社會其實都係嘅。好多時咧，你作為需要投資落去咧，佢都會真係會考慮翻好多好多唔同嘅因素嘅。除咗係講緊經濟環境之外，佢亦都會選擇考慮究竟我用乜嘢嘅方式去投入落去呢間公司嗰度嘅。究竟係以債務嘅形式，定抑或係以股權形式投資落去？因為站喺投資個公司角度嚟講咧，佢都係嚿資產嚟嘅，債券都係個資產，股票都係個資產。佢都係咁樣分類咩短炒啊、長炒都係咁樣嘅啫。對佢嚟講，分別唔係話十分，即係個類別上嘅分別唔係十分之大，只不過後期嘅性質管理方面咧，可能相對嚟講有啲我哋叫做注意嘅地方。所以呢個情況下邊咧，我想講呢個情況下邊係乜嘢咧？就係佢由債主變股東，其實會有一個比較風險比較更加高嘅一個行為，因為你作為債主。你係必要時，你可以夾埋其他債主去清佢盤，但係你作為股東，你當然係去入稟嘅，但係好少股東會做呢一樣嘢去我哋叫對翻佢自己咯，因為股東好清楚、好了解知道就係咩咧？間公司破產，一般嚟講，股東一毫子都收唔到，因為通常公司破產嘅，佢賣晒啲嘢都還唔到個債務，因為嗰啲債主，我成日都叫唔係食數嘅，佢都識計數噶嘛。咁啊，如果間公司嗰個啲資產可以抵上到債務嘅，我使乜清理盤啫？我叫你俾多幾個抵押品，我咪得咯，係咪？我攞多幾個抵押品已經夠啦，係咪？我使乜要清理盤啫？因為清盤過程入邊，因為點解佢哋唔會選擇即係就算舉個例，就算佢計過條數，咦，佢資產值夠還嘅，都唔會選擇清佢盤咧。因為當間公司如果一宣布要清盤，佢個股價同埋佢其他嘅無形資產嘅價值會跌得好多添。就算佢揸住啲有形資產，例如話佢揸住個物業，你想象下啦，如果有人賣樓俾你，一個就同你講我大把錢，我唔憂買嘅；另一個同你講死啦，我爭成街數，你嗱聲幫我買咗佢啦。你會壓邊個價，或者邊個壓到價？係咪後者一定壓到價？一樣道理，個公司清盤嘅，佢啲資產一定賣唔得貴，因為買嗰個都識得利用佢嗰個弱點，你會最弱嘅時候去壓佢價。咁所以好多時咧，通常債主真係要去清盤嘅時候咧，係唔去到最後嗰刻，或係唔去到絕路都唔行呢一步，因為對大家都冇好處。真係清盤的話，唔係就係話為啖氣話我係要清理盤啦咁樣。所以呢個情況係要有少少雙抗跌第一。咁啊，anyway，我講翻呢題先。咁就因為其實每次一講到呢個環節，我覺得啊，幾好。我講下清盤呢樣嘢啊，幾唔錯。冇晒嘢啦，佢而家佢其實恒大咧，佢呢個唉，老實講，恒大呢個就係佢牽一發動全身，一恒大一破產，令到大陸嗰個環境經濟環境差咗幾多幾多。佢規模實在太大啦，佢規模實在，因為始終，所以其實好多時咧，嗰個點樣講咧？政府最怕就係某個行業，其實最怕就係一間公司獨大。如果冇一間公司嘅一個行業獨大，其實對嗰個地方嘅經濟其實都唔好，因為好多時都俾佢控制住。萬一佢即係其實我曾經記得有一年咧，不過好多年前㗎啦，嗰陣時唔知點樣，香港政府唔知嗰陣時就有啲咩政策係不利嗰啲地產商嘅，跟住李嘉誠就放風話要撤資，要離開香港。咁你覺得香港政府驚唔驚？咁你驚啦，係咪啊？雖然你呢個係一個正常，即係應該我咪講佢冇辦法，佢撤資咪撤資咯。喂，冇人寫包單，我成世留喺呢度咁嘛，我移民都得啦，係咪啊？咁佢呢個行為冇辦法，只要所有嘢按住法律去做，冇違法嘅。咁但係呢個條件咪已經可以逼到政府做一啲佢哋先前未必願意做嘅嘢啊。咁所以呢啲其實就好似長租嗰樣嘢啫嘛，但係記唔記得期換值嘅長租啊，一樣道理啫嘛。佢哋夠大就可以要求政府，即係等於好似澳門博彩業咁樣，
當年六大博企嗰陣時，我哋主要收入係咪嚟自於博彩業或 GDP？咁嗰陣時，佢哋六間最大，佢哋六間夾埋要講好多時，我哋都冇辦法，因為大部分第一收入來源大部分嚟自於博彩業，第二佢係咪養咗好多勞動階層喺嗰度啊？好多人有工作。咁但係隨住咧，而家政府慢慢一步一步咧喺度將嗰個叫做收入開始分。其實你要留意到最近呢一兩年嗰個 GDP 咧，其實博彩已經跌到得翻6成咁上下嘅啫。之前最高峰8成，而家跌到都係6成幾。好似有一年唔知邊年咧係同銀行業、金融業咧一半一半嘅。咁可想而知咧，好似疫情嗰陣，不過疫情嗰陣係特殊情況啦。但係疫情過後，而家嗰個金融業嘅 GDP 都係大概6、4咁上下嘅啫，其實比以前低咗好多，唔係話當然佢仍然都係大部分呢個係無可否認嘅，咁但係已經起碼冇以前咁即係開始嗰個比例減咗少少，就因為人哋成日講啊嘛，唔好將所有蛋擺晒落去個籃嗰度咯，跟住就頭先個講法咯，咁所以你即係初頭你講話咩一間即係嗰個恒大清盤嗰樣嘢，其實確實係，唉，即係我都覺得。依家佢哋有講過個科技股嘅泡沫，確實係有但無可否認，依家嗰個 AI 係好強，未來趨勢真係向呢一個部分係行嘅。咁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呢個太過於熱門，好多人就走去投資落去，咁導致到咧有好多人咧就盲目投資、過度投資，變咗有好多泡沫喺嗰度。萬一爆破嘅，好似當年科網股一樣嘅啫嘛。萬一爆破嘅，其實非常之危險。而所以其實佢要點樣控制翻，唔好俾嗰個不過你自由市場冇辦法，你唔能夠控制俾人哋入去，即係投資落去嘅門檻。其實如果真係要嚴格控制嘅，其實僅限於某幾個，即係就拉高啲嗰個入門嘅門檻，一就淨係控制俾某一啲人先可以投資。咁你控制到佢唔好太過熾熱。而家其實確實係有個危機喺度，其實。咁 anyway 啦，咁呢個而家唔同呢樣嘢，而家繼續講翻呢題先。咁銀行存款啦、存款啦、股權啦，最後佢嘅債務重組損失咗9萬蚊啦。佢冇做任何嗰個叫做咩啊？嗰陣叫咩？我盡準備，所以就咁樣啦。咁跟住上邊債仔嗰度，債仔爭人錢過係啦。債仔嗰度嚟講咧，佢應付賬冇咗啦。另外佢冇咗銀行存款，咁佢呢一個咧銷貨，佢當銷貨嘅啫嘛，係咪？佢當嗱，其實前後咧，而技術上嚟講咧，佢呢批貨係咪原本應該係28萬？係啦，其實可以。其實正常嚟講咧，我哋應該係要寫銷貨成本28萬，跟住仲有2萬蚊嘅嗱。其實我係咁，或者我咁樣講啦。其實到最後咧，你拆唔拆開嚟寫咧，到最後佢嗰條底線係一樣嘅。因為點解咧？佢咪一定會係賺呢個9萬，所以再加2萬蚊嘅銷貨利潤。問題就係話，究竟呢2萬蚊係即係應該係我係話，如果呢度我當28萬，當成呢28萬，咁我成個債務重組收益係咪30萬啊？啱啱？而家我當30萬，我係得9加2啊，唔係9加2，唔係打唔咩意思啊？9加2，咁所以視乎翻究竟你嘅做法係想九加二，而家呢個就係以9加2，定係全部落11？大冇意思。嗱，呢一個咧，佢就咁樣睇嘅，兩個做法都得，但係咧，我稅有少少關係，因為點解咧？你賣貨好多地方佢會有個稅，譬如好似日本係咪有個消費稅？係咪叫消費稅係咪？你係咪要俾多10%嗰啲叫咩？叫消費稅係咪？個消費稅喺度要俾政府嘅，係咪？我當係爭，我當成本價出去，我唔係賣貨俾你，我係資產轉移啫。我將個資產用成本價轉移翻俾你，咁你當幾錢係你嘅問題，唔關我事啊。你當佢100萬都得嘅喎，唔係我28萬成本轉移俾你，咁我債務重組先就呢個3萬，有可能可以免稅添呢3萬，變咗我9加2，我就當冇呢個咩嗰種叫咩消費稅係嘛，冇消費稅，我賺2萬蚊唔會俾稅啊，因為無利跟住你純利係咪俾稅啊？但係債務重組收益會有機會唔需要俾稅，因為佢減輕我債務嘛。唔係一個經營上面嘅利潤，係我減輕我負債過程中所衍生嘅一種叫收益，可能就係避稅。咁兩者點樣處理？
你要考慮翻你嘅當地嘅稅務嗰個安排。咁點樣安排就每個地方唔同啦，係咪？大家明咩意思啊？所以你9+2或者11都好啦，係視乎翻你內部，即係當時你想係用咩方法處理，兩者其實都可以嘅，兩者都恰當。咁但係至於點樣處理，交翻你哋去多啲處理咯，得唔得？嗱，因為今日等先啊，呢度我夠鐘啦，喂，呢度。